你知唔知全世界最有錢嘅人係邊個？佢就係美國人馬斯克，佢有35000億人民幣嘅資產，係李嘉誠嘅13倍，係馬雲嘅16倍啊！最近佢就預測咗人類未來嘅5大可能性。第一個預言就係未來5年之內，我哋手機裏邊嘅 APP 軟件冚唪唥都會消失晒，手機淨係得一個屏幕，同埋裏邊有個人工智能電腦可以同你傾偈。嗱，我哋而家用手機係咪話你想睇視頻要點一個軟件，你想睇朋友圈咧又要點呢個軟件？但係佢話以後呢啲都冇晒㗎啦，裏邊有部電腦啊，你同手機講話唔該，我想睇劉德華嘅視頻，佢即刻播出嚟。唔該，我想睇我妹嘅朋友圈，佢就即刻調出嚟俾你，全部由手機裏邊嘅電腦幫你操作。第二點就係未來4年之內 AI 人工智能會接管腦力工作，好多白領可能會冇嘢做，因為喺舊年啊 AI 人工智能咧已經將人類幾千年嚟所有嘅知識冚唪唥都學識晒，而且而家咧佢已經升級到可以好似人類咁樣去思考同埋回答問題。所以未來如果你識得用人工智能 AI 咧，相當於你間公司請咗10個經理翻嚟幫你做嘢啊！第三點，未來金錢嘅概念被淡化，能源先至係貨幣嘅終極形態。嗱，人類咧係通過勞動創造價值換取金錢噶嘛。舉個例子，我今日返咗工，老細出糧俾我，係咪用我嘅勞動換取咗工資呢？跟住我再攞呢啲工資去飯店嗰度食飯，跟住係咪用我嘅工資去換取咗廚師嘅勞動呢？但係未來啊，因為機器人咧會非常之普及，所以好多嘢咧唔使人嚟做，機器人嚟做就得噶啦。譬如話機器人幫你揸的士啦，機器人幫你送快遞啦，機器人幫你炒菜。但係機器人勞動咧，你係唔使俾錢俾佢嘅，你要俾能源俾佢，要幫佢充電啊。有能源，機器人先至可以一直做嘢。所以未來邊個掌握咗能源，邊個先至係贏家。因此你見到而家好多國家都喺度大力咁發展太陽能啦、水力發電、風力發電、核聚變、太空能源等等。第4點就係佢認為人類未來可能會移民去火星喎。嗱，唔係講笑㗎，佢投咗幾百億喺度研究火箭啦。佢明年11月就會發射火箭去探索火星，因為佢覺得咧人類如果淨係生活喺地球咧係唔夠㗎。如果有隕石撞地球啊，或者啲地球啲資源用晒啊，咁點算呢？如果火星都可以居住，咁人類咪多咗個選擇咯。第5點就係警示人口危機，即係話人類可能會越嚟越少。的確而家好多人咧都唔中意生細路啊。嗱，佢舉咗韓國嘅例子，韓國嘅出生率咧係全世界最低嘅，得75%，即係話100個韓國成年女性咧喺一世人淨係會生75個細路嘅啫，即係下一代對比上一代少咗25個，少咗1/4。佢話5代之後，即係100年之後，韓國嘅人口可能淨係得而家人口嘅1%。嗱，對於佢嘅預言，你點睇呢？